大家好，想畫乜嘢留言俾我。今日要分享嘅粉彩畫咧係許紹雄 Benz 雄，咁啊最近佢就身故咗啦，咁啊畫幅畫紀念佢咁樣。咁佢好多網上嘅 KOL 都講佢嘅家族啊，咁啊真係好顯赫嘅，好犀利喎，真係即係嗰啲嘅，譬如叔公咧又係有一啲嘅國民黨軍事領導啊，咁一啲咧就係中山大學校長啊咁樣，咁啊好犀利。咁我其中睇到一個咧，佢一個嘅應該係即係佢叔父嘅父親啊，即係佢用嘅一個名字咁睇邊個咧？係魯迅，即係我成日讀，即係呢啲出名嘅作家啦，咁啊魯迅，大家我諗都睇過佢嗰啲文章啦咁樣嚇，咁啊即係所以佢嗰個家族啊咁樣嚇，咁但係我今日我又唔係想講佢家族咯，我想講佢嗰個嘅演技啦。咁其實咧，咁啊睇佢先前即係一個好似演啲市井啊咁嘅角色啦，咁但係直至我睇佢呢個《使徒行者》影即係話呢一套嘅劇啦，個角色佢係尋歡喜咁，所以歡喜歌咁我就深入民心啦嚇咁樣，咁就刮目相看，真係睇到佢嗰個即係真係由內至外，真係好似好和善咁，但係咧哇原來又好似好陰險咁樣嚇。咁佢呢個角色咧就係一個嘅，即係原先佢係一個嘅警察臥底嘅，咁但係後尾咧就因為黑幫嗰啲人咧就殺咗佢妻子啊嘛咁樣，咁變成咗咧佢就 delete 咗臥底嗰啲資料咧，就踏入咗呢個黑道咁，成為咗好複雜即係好立體嘅人物，即係同埋喺呢套劇裏邊咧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啊咁樣變咗。咁佢就又唔可以話佢變節嘅，因為有好多時佢又會救翻啲警察臥底啊咁樣。咁但係你話佢係忠嘅咩？又唔係咁樣。咁所以睇佢呢一種咁樣嘅演戲咁樣咧，就真係有一個點樣講啊，真係好精湛啦咁樣。咁佢都憑住呢個尋歡喜呢個角色咧，都攞咗好似有一屆攞咗一個電視最喜歡嘅角色獎咁樣，男角色獎咁啊，如果冇記錯嚇。講翻幅畫咁就咁樣用個啡色嘅 tone 啦咁樣，咁啊畫佢嗰時咧就佢有兩樣咧就好係佢嘅 icon 嘅，就係一個心心眼咁樣啦，所以你睇佢眼角最外邊咧都係向下咁樣嘅嚇，咁啊同埋個厚厚嘅嘴唇啊咁樣，咁就好係Benz 雄嗰個嘅特點嚟嘅咁樣，我即係咁一睇唔知幾似嘅喎咁樣嚇，咁希望大家追呢條片可以訂閱頻道，撳下鐘仔 comment like share， 下次見。